萬蚊你就可以喺珠海市中心呢一度買到呢一套電梯精裝3房單位。睇嘅呢套單位建築面積74個方，做咗一個3房嘅設計啦。咁入門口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廚房嘅位置，廚房嘅空間咧相對嚟講係 OK 夠細嘅。呢一度亦都係預留咗我哋冰箱位置嘅。咁行過嚟呢一邊咧就係我哋第一間書房啦。咁呢一度咧原本嘅佢格局咧係屬於我哋廳個空間嘅，咁業主咧就改咗成一個2套房啦，亦都係帶有明窗嘅。咁如果屋企咧唔需要咁多間房嘅，呢一度咧可以做翻我哋廳個空間咧就會更加闊落噶啦。咁行出嚟咧就係我哋嘅大露台啦，望出去嘅視野都係好舒服噶。呢一個咧係電梯嘅中層單位啦。咁我哋隔離咧就係我哋環城商場啦、楊德廣場啦。咁喺呢度生活咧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呢一邊咧我哋仲有2間房嘅。咁我哋見到咧每間房嘅空間咧都好闊落啦。咁業主就冇擺我哋嘅衣櫃啊，後期如果入住咧係需要配翻個衣櫃嘅。咁呢一度咧就我哋最後一間房嘅。咁呢一度單位咧首付5萬蚊你就可以買到啦，起碼可以解決到你一家3口喺珠海奮鬥10年嘅一個居住場所噶啦。有興趣朋友評論區留言，我發詳細嘅資料俾你。